嗰度有好多靚女啊，有個着白衫同我打招呼啊。你唔同阿婆打招呼？阿婆嗰啲梗係唔要啦，我中意嗰啲後生噶嘛，而且人哋身材苗條。身材苗條，點苗條啊？嗱，大家聽住啊，上圍28，中圍38，下圍68。喂，呢啲咩型嚟㗎？呢啲好適合今晚用㗎。啊！呢啲叫葫蘆繩，點解今晚適合用啊？葫蘆型啊！你仲啱打風落雨啊，你就係攬住個葫蘆頂啊，發發聲就不倒翁咁啊，正啊咧！即係個葫蘆好啲。係啊，係啊，一碌大眼啊，叫人睇啊，有啲女人口不對心嘅。睇啦，仲有好多嘢睇啊！啊，都唔睇啦。多美女，你使乜嘢纏住我啊？我知你啊，花心薄行更厚多。你既否求我追我翳我非禮我，非禮我，非禮我，非禮我！你做咩叫佢哋得啊？冚唪唥男人嚟噶噃！男人仲指啊！呢班啊真係好聽話，呢啲男人你都傻嘅，幾時叫佢得佢都得嘅。喂，你哋係咪男人嚟㗎？男人叫你得，老虎都話唔得。男人好憎佢得住嘅，你知唔知㗎？我聽話先好。聽乜鬼嘢話？我哋男人好怕得㗎嘛！嗱，你做生意得又唔好，個頭耷耷又唔好，將個耷住又唔老禮，又話我翳佢、跪佢、西佢，我一句非禮我擋住你幾嘢。喂！上個月先跪我嚟咋？我使跪你？你睇下我哋呢啲咁嘅 size， 咩啊？不高不矮不肥不瘦啊！想當年出追我嗰啲啊，由呢度排隊排到元朗啊，我都唔要啊！8、90歲嗰啲。喂，8、90歲你梗係唔要㗎？我咪卒之擾你啦！而家要揾我好失禮你。都唔錯嘅，奀挑鬼命。你就奀挑鬼命。咁你唔係奀挑鬼命咩？我睇醫生。老婆，我認錯啊！唔使睇醫生嘅，認錯你唔使睇醫生㗎啦。你認錯？我認錯啊！你會認錯嘅咩？係啊！愛恨交妻，你原諒我。不必過。你誤會點算係錯啊？悔恨犧牲你惹大禍。你不用關心我啊！我掹耳仔認翻錯。你響樹悶親我，你嘅所謂真不妥。何必要認錯？不要認錯。我話過以後信得過。咩話？以後信得過，你哋聽唔聽到佢講咩啊？咪以後信得過啦。俗語有句廣東説話講得冇錯嘅，如果男人信得過啊，豬乸會上樹啊！喂！你鬧我一個唔緊要喎，你唔好一捉就扮晒一船人喎。而家唔係咩？梗係唔係啦！嗱，佢幾刻薄啊！佢話我哋男人就信得過咩啊？豬乸會上樹。豬乸會上樹。若果你哋啲女人信得過啊？做咩啊？就狗乸會落水。喂，狗乸點落水啫？乜豬乸點上樹啫？啊，實狗乸可以落水㗎，老婆。我誓願啊嘛，我話。你誓願啊？當食生菜啦！你講嘢咩？我當食生菜啊！浩倫就係，我哋個音樂領班啊，佢以前啊教我尹光誓願唔怕㗎，你買棵生菜就冇事㗎啦。係咩？咁樣教你啊？今晚我唔買。得啦，以後唔好嚟揾佢出街啊！我今晚唔買生菜，我誓啲堅嘢俾你聽。嚇？你成日砌啲流㗎咩？係啊，以前啲唔算㗎，今晚誓啲堅嘅。咁呢次真啊嘛？真。咁使咯。使死咪有瓦遮頭。咩話？都會漏風出去㗎啦。嗱，你聽住啦。Yellow scarf and the seven 光下出，一輪嘴咁，我都唔知你講乜鬼啊 I swear 咩話？應該鬧哨，即係咩嚟啊？你老母俾錢你。嗱，所以我話咧，尹光，你永遠係要講粗口嘅，點解？老母係粗口嚟嘅咩？你哋話係咪咧？梗係唔係啦，老母即係娘親。啊！我今日睇過一套戲叫《大提刑》嗰套戲啊！佢講老母真係佢話：你老母怎麼樣啊？你老母變好了沒有啊？咁真咁講㗎。呢啲係國語嚟嘅。係啊，唔係啊！我講真㗎，我睇嗰啲大陸北京嗰啲戲啊，我仲估我自己聽錯，打埋字幕寫住老母，有時讀老母親、老母親，一陣佢話老母嗰度咁有啊。老母唔係粗口，係啊，講語氣啦。嗱，比如我話阿李麗儀啊，你老母近來身體好嘛？你好掛住佢咩？佢買咗鹹鴨蛋㗎。係咁啊冇啦，係啊，我都唔知你掛唔掛我？你老母落咗唔係你老母升咗天㗎啦。咁啊，比如你老母今晚唔嚟聽歌嘅，咁啊唔同講法啊嘛，係嘛？咁啊，如果紮硬馬同埋嗰3個字嗱，語氣問題啦。你老母啊，咁咪死啦！仲要紮個咁嘅馬，咁就打交㗎啦。咁
啊屬於鬧人啊！喂，咁你而家係咪誓願我㗎？誓緊啊！我話你老母俾錢你讀書，你走去打波子，書到用時就方恨少，英文都唔識。OK，I translate for you。英文啊，原來你講英文㗎我，點解你過海關嗰陣時，嗰啲鬼佬你講唔掂嘅？鬼佬唔識聽我啲英文啫嘛，我哋叻佢哋渣，我哋啲高級英文佢哋啲低級點狂啫？你啲高級啲嘅，咁咪嚟啦，高級。頭先我誓緊㗎啦，我話 Yellow sky upside，Yellow 係乜嘢啊？係人都識啊，黃色啊嘛。 Sky 咧。天啊！upside 即係在上啦 ，yellow sky upside 即係黃天在上。唉，啱㗎啦。黃天在上係咁叫啊？咁啊，underside 溫光 ，underside 即係下邊呢件，溫光啊即係我專有名詞，先生話唔改得。在下溫光即係。I treat my wife。I 即係我 ，treat 即係對待。有句英文成語嘅啫 ，I treat you as you to me before。即係咩啫？即係以牙還牙咯。成語你都識？係，我哋讀埋成語嘅，即係我對待 my wife， 即係你呢家嘢啦。我邊家嘢？你咪 wife 咯，唔通你蝦子餅咩？蝦子餅係老公 ，wife 即係老婆，即係我話我對待我個老婆。Fallen trees one high。我識啊呢句，你又識？呢句好易嘅，紡狼樹。係喎，Fallen trees佢就識喎。好易啊 ！One high 即係一條心咁解。喂，你係咪一條心啊？你睇係一條啊！隻手又歪又斜咁啊，兜圍轉。咁你只係手嚟，咁呢個唔係心啊嘛，個心喺呢度嚟，咪就未中到，你使乜驚？係個心喺呢度嚟噶嘛，即係話俾大家聽，我對我老婆紡狼樹一條心咁解。一條心。係 ，If I car cannon，if 即係如果 I 即係我 car 即係車 ，cannon 即係大炮，即係如果我車大炮。Sky hit，sky 即係天 hit 即係打。嗱，如果我車大炮，天打雷嘅 thunder， 個劈字點讀啊？喂，安太個劈字點讀嘅英文啊？有冇人識個劈字啊？阿女友喂，你究竟識唔識？個劈字點讀嘅英文？嗱，劈！我撞鬼你教佢嘅劈，你都夠膽出聲啊！你真係。我個妹妹教我㗎，我又姓女嘅，姓女佢話劈咁就啱㗎啦。啊，誓完㗎啦，得啦。誓完啦嗬。誓完啦。仲有你睇啊！咁睇啊！出邊有好多靚㗎，點及呢個八婆讚你啊！你情人千百萬，我單愛妻一個，倘作負心漢，你可以打返我啊！你話全香港嘅靚女多嘅， No， 完全未有及得你，真係關心我啊！你睇下全香港嘅靚女多。喂，嗰邊望下又有一個啦。冇着褲架，冇着褲架，咩話？兩三個月冇着褲手抱啫噃，你會有心指指啲18、22啊？加埋啊！加埋4兜㗎啦，我唔啱㗎，4兜嗰啲啊留翻俾阿花旦明啦，我中意嗰啲。佢啱，我中意嗰啲咧就 under 18嗰啲靚啦。under 18。係嗰啲90後嗰啲咧嚇。你中意嗰啲？而且我唔係中意葫蘆型嘅，我真心講你中意咩型啊？我中意嗰啲 size 咧係男人都中意嘅。咁犀利！梗係啦，嗱，大家聽住，我中意嗰啲 size 咧，雙圍38，啱唔啱啊？中圍18，腰仔細細，你將個手攬落條腰度咁晾手嘅，唔識嘢啊幾過癮啊！你話下圍48，發達啦！你用個腦諗下，38、18、48，咩行起路上嚟，前邊喺尖沙咀，後邊喺大角咀，咁啷下，哎呀！我叫你睇啊，我不過試下你啫喎，你講到咁精彩做咩啫？哇！乜啲女人口不對心嘅喎，佢叫我睇嘅，我睇你係鬧人又搣人，哇！所以各位啊男士們啊，男人你聽住啊，你哋有老婆又好，有女朋友又好，佢叫你睇女人，你幾大都話唔睇。咁啊啱啦，睺佢望我哋唔到嘅時間，又側眼一夾，夾啲乜嘢啊？夾都唔得㗎，你未講。